咦，Bill，你手上呢串嘢咁色彩繽紛嘅，好似好吸引喎，係咩嚟噶？哦，呢串叫做繽紛鮮果串，好簡單嘅咋，又健康。等我教你啊。好啊。材料有奇異果2個，菠蘿半個，香蕉1隻，士多啤梨10粒，芒果2個，蜜瓜半個，原味低脂乳酪250ml，燕麥2茶匙，檸檬汁1/4茶匙。首先洗乾淨啲生果，去皮去核，之後切粒，用長木籤將佢哋任意串起嚟。另外用低脂乳酪、燕麥同埋檸檬汁撈勻成為乳酪醬，將乳酪醬淋喺生果串上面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如果想轉下口味，可以用1茶匙100%可可粉嚟代替檸檬汁，嚟做出不一樣嘅風味。水果含有豐富嘅維生素 A、C 及各種礦物質，能增強抵抗力同埋促進新陳代謝噶。食落去好清涼啊！係啊，夏天食就最啱噶啦。